堂范顯王治繼承大統，實在至關重要。尊兒真係好期望有一日可以親口同你講出喜訊，見證三郎初為人父嘅欣喜。太子妃有喜啊！太子知道一定好開心。本宮唯有你同血脈一事可以暫且保密。唔通兇手係衝住上宮局而嚟？佢哋四個喺年紀同埋性格上都各有差異，我哋仲揾緊當中有冇共通之處。我知道你知道佢哋有咩共通之處？係菊花。你哋諗下，係佢哋身上都揾到同菊花有關嘅嘢。嗰次徐思珍遇襲，我哋喺上宮嗰問話，徐思珍頭上邊係插住支菊花髮釵。我都記得徐思珍頭上確實係戴住菊花髮釵。仲有陸深，前幾晚我落糕點俾佢哋嘅時候，仲見陸深戴住條新買嘅菊花手繩，可能就係因為呢條手繩，陸深先至會惹嚟殺身之禍。但我見到屍體嗰陣，並冇發現菊花手繩。但係我之前見過佢戴㗎。如果遇害嗰陣有戴你所講嘅菊花手繩，都算係一個共同之處。但係余偉高，佢嘅名就係有個菊字。好多謝你嘅線索對我哋好有幫助。我都希望陸深同慧菊在天之靈可以瞑目。依家竟然有咗菊花咁關鍵嘅線索，跟住要抽出兇手，就要查出兩名遇害者嘅死因。水告會留痕，殺人又豈會無形？我知道佢哋點死㗎啦。佢哋係遭人刺穿死穴，即時死亡嘅。唔通同呢啲避稅有關？冇錯，不過呢啲唔係避稅，係老張。人頭頂嘅百會穴乃係三陽五會之處，睛明穴乃係五脈交匯之處。當呢兩個死穴被貫穿，老張就會由百會穴經過睛明穴，最後落到鼻通穴，由鼻孔滲出。但係點解呢三個穴位會無端端貫穿咗嘅？因為有利器插咗入去。慧菊嘅老張係過咗一段時間先至由鼻孔滲出，咁即係話貫穿死穴嘅通道有可能被外物阻塞，而阻塞之物好可能就係兇器。因為支銀針響死者嘅頭入邊，所以我哋一直都揾唔到佢哋致死嘅原因。呢個都有機會係陸深嘅死因。兩根銀針都被插至末頂，如果唔係時隔數日有老張滲出，恐怕真係冇人得知。兇手唔單止擅於施針，仲精於穴位，先可以乾淨利落咁一針貫穿入個死穴，殺人於無形。兇手會唔會係太醫處嘅人？譬如太醫或者醫師，都有可能係醫工。你之前因為杖刑受傷，我馬上送你去太醫處度治理。當時祁醫師幫你施針嘅時候，係有醫工從旁協助。已經同佢施針敷藥，雖然佢仲未醒返，不過已無大礙。當時我見到你床邊係一位醫工，將啲銀針收入針袋。佢持針嘅手勢同醫師無異，收針手法乾淨利落，非常迅速。相信習醫嘅時日唔短。跟我祁醫師嘅醫工叫葉靈湘，佢都頗通醫理嘅。雖然醫工一般都只係負責從旁協助，但係見得多學得多，識得穴位針灸，不足為奇。咁即係話兇手好有可能係太醫處嘅人。太醫處上下咁多人，我哋又點揾呢？當日向陸師弟、徐思珍問話嘅時候，佢哋都有提及過兇手嘅身形同埋高度，都係話唔係太高。佢應該生得唔高㗎，大概咁多度啊，好似高翻少少添喎，咁樣又好似矮翻2分喎。係咪大概嚟到我耳仔呢個高度？係咁上下啦。如果係咁嘅高度，兇手唔一定係男人。咁即係話有機會係女人咯。但係陸師弟同徐思珍都異口一詞話兇手孔武有力。曹醫師，你當時都有咁講過，有青紫掌痕浮現，足見呢一巴掌打得非常大力。係啊，要造成呢個掌痕，女人未必有咁大力㗎。有嗰次我杖刑受傷之後，咪暫時係太醫處治療休養咗一排嘅。嗰陣時我日日瞓喺床度，成日冇嘢做，唯有望住窗外風景。有次我見過一個女醫工喺前院度，好輕而易舉嘅就捧得起一個又大又重嘅藥工行過。我認得佢係祁醫師嘅醫工，即係成日幫我換藥嘅葉靈湘。太醫處平日粗重嘅功夫，
托柴擔水，女醫工都一樣要落手落腳做嘅。佢哋經常幫手搬啲浸藥藥嘅藥缸，日子有功，所以就算係女人都一樣可以好大力。而且呢位葉靈霜仲唔中意菊花？我記得有次我去太醫處揾祁醫師想攞鐵打藥。拜見任中郎。祁醫師喺度嘛？我喺度。祁醫師，我想攞鐵打藥。得，請任中郎稍後。葉靈霜，你咪快步走先得㗎。知道。當時未有為意，而家諗翻好明顯，佢係因為盆菊花而行開。收針純熟，身材唔太高，大力，而且討厭菊花。睇嚟你哋已經揾到兇手。葉靈霜佢份人冇乜特別啊，係靜啲，好少嘢講。不過做事有條有理嘅。咁佢脾性如何？會唔會好容易就發嬲？佢份人好文靜乖巧嘅，對人又斯文有禮。佢有啲咩嗜好啊？佢中意撫琴。我哋想見下佢。佢今日休間唔喺度喎，不過佢平時冇乜地方去，淨係中意匿埋喺房度撫琴。有冇人撫琴彈箏？唔係對窗望月，而係對住一幅白帳。顯比葉門，吾視之靈位。月月姐姐，太子妃呢？你有事揾太子妃？宮中近日連串兇案有新進展，我想稟告俾太子妃知。太子妃話想佈置一下寢宮，佢吩咐完我準備呢2個花瓶之後，佢就出咗去啦。佈置寢宮唔係司侍奉負責嘅咩？太子妃話想親自採花佈置，等寢宮更添新氣，處處幽香啊！哦，咦？太子妃冇披斗篷啊？今日起風喎。醫公葉靈霜參見太子妃。免禮。靈霜剛才喺御花園見到太子妃採花，覺得好奇怪，所以特意跟上嚟一問。本宮採花係為咗佈置寢宮同獻花禮佛，有何奇怪？咁點解一定要有菊花？菊花秀麗清雅，千姿百態，而且傲霜而立，堅忍氣高，係花中嘅君子。桃花、梅花一樣不畏寒霜，丁香、杜鵑同樣係清幽以麗。點解非菊花不可啊？你個菊花妖魔，放手！月月，如果有人想從後扣住你，將人手盡力伸前，用手踭頂佢笑臉，用力踩佢嘅腳尖。太子妃，你冇事啊嘛？冇事。
個平時咁文靜有禮嘅人，點解一見到菊花就會殺人啊？我冇諗過殺人㗎，係佢哋唔好，係佢哋勾起我過去，逼我記翻以前痛苦嘅回憶。我避開咗2兩個賤人，避開晒所有嘢雜意，我係想幫人，救死扶傷，我係唔會殘殺無辜㗎。但係的確以兇殘嘅手段殺死余惠谷同埋鍾樂心，點解要將呢2個人置諸死地？我入宮做義工，係想平靜到人，安穩咁開展我嘅新生活，但唔得，佢哋偏偏唔俾，佢哋係都要刺激我。人真好叻，你係咁鬧人，仲要識得指手畫腳，話我搞錯啲今次，你未錯過㗎，話我唔勤力，話隻狗都有用過我。你冇事啊嘛？肝火氣動會傷肺傷胃，對身體無益㗎。關你咩事啊？我而家打棵樹，要你嚟批准啊！拉開！拉開！拉開啊！拉開啊！死嘢做咩？我中意打就打，我中意打咪打咯，關你咩事啊？打先！死嘢做打先！我中意打就打，打先嚟！死嘢做死嘢做！我叫你唔好打！你開我啊！我余惠谷到你管！我知你想點嘅，你想剝晒我啲衫嘅。財勢而家我要凍死你為止啊！冇用啊！凍死你死嘢做！你想凍死我，我就要凍死你先。衰二兩，死二兩。衰二兩着埋啲菊花衣裙，係咁衰格㗎。佢想凍死我，我就係俾佢試下凍死嘅滋味乜嘢。因為你二兩經常虐打你，你就含恨在心。當呢份多年積累嘅憤恨決堤，你就將我國加諸他人身上。佢哋都係罪有應得㗎。佢哋中意菊花，中意菊花都係賤人，賤人都係抵死㗎。因為你二兩中意菊花，你就憎恨菊花，就將你口中所講嘅賤人通通殺死，包括徐思珍。係啊，佢就一樣犯賤。好地地做咩插支菊花拍叉個頭度啊？賤格！我唔教訓佢真係唔得。我專登放啲飾物引個賤人出嚟。不過佢好彩，俾陸師仔救翻。一支菊花發釵，你就對徐思珍動殺機；一條菊花手繩，你就要取樂心成名。賤人只會帶菊花飾物㗎，佢哋抵死㗎。唔該。我俾咗機會佢㗎，我跟咗佢1日，佢都唔肯除低佢條菊花手繩。呢種人死咗都要吊住佢嚟打。當年衰二兩點對我就係點對佢哋，一葉還一葉啊！己所不欲，勿施於人。你不但將自己嘅痛苦轉嫁他人，仲變本加厲，一錯再錯。我冇錯，佢哋好學唔學埋嗰個衰二兩，佢抵死㗎。如果話有人學你二兩，呢一個人就係你自己嘅葉靈霜。你學佢咁歹毒心腸，你學佢咁喪盡天良。咁係因為佢哋逼我，佢哋用菊花逼我記起以前嘅嘢啊，係佢哋逼我㗎。逼你記起往事嘅並非他人，係你自己嘅葉靈霜。因為你不止冇將自己嘅經歷引以為戒，仲以此為由，肆意妄為咁殘殺無辜。講狠，你比你二兩更狠；講衰，你比佢更衰。你亂講，個衰二兩係世上最賤格嘅人，我冇可能狠過佢，我冇可能衰過佢。可憐係命運，可悲係自尋。每個人都有過去，但總要面對將來。是愛又念起，一念又心生。就係你一念之差，鑄成大錯。我冇錯，我冇可能衰得過二兩，我唔係想咁噶，我係想治病救人，我係想喺間房度呼吸，我唔係想殺人。我唔係想殺人。歸根到底，一切慘況都源自葉醫公嘅不幸童年，俾佢二娘欺凌、虐待、
甚至毒打。牛羊尚有舐毒之外，落花亦會化泥肉果。無論親良與否，都要知道自己無辜，否則有可能成為佢哋一生嘅噩夢。希望天下嘅慈母都能痛愛子女，子女亦都識得感恩。希望本宮嘅孩兒可以平平安安咁出世，本宮將來會帶佢看盡天下間嘅真善複雜，應該自由自在、無憂無慮咁成長。太子妃為真蘭心，一定係個好娘親，一定會如願以償。好啦，呢度都夠整2個透花池嘅。2個咁少，菜準膳4個啦。吳興米、白馬豆，全部上等食材，仲有手工心思，我都未同你計2個。菜準膳，你手藝精湛，做嘅透花池皮薄又多餡，你一定有辦法嘅。4個啦。2個。一係你出住錢先，下個月嘅月銀一到手，息錢加程酒，我雙手奉上唔會走。4個啦，好唔好？嗱，以後菜準膳你有咩要幫手，我今日簽保證，唔會耍手零頭。4個，一於咁話。冇下次啦。多謝菜準膳，多謝菜準膳，多謝。任中樂，若清姑娘，揾我。賢妃讚我勤快，特意賞賜咗幾個透花池俾我，我專程帶嚟俾你。賢妃賞賜俾你，留翻自己食啊嘛。我見你哋連日查案，一定冇啖好食。咁而家破咗案，我咪諗住攞嚟慰勞大家咯。多謝你。你快啲試下啲透花池真係。透花池，好嘢嚟喎，平時好難食到噶。若清姑娘送嚟慰勞大家嘅。咁我唔客氣啦。任中郎仲未食㗎？唔緊要，我仲要巡視，唔方便食住。我幫你食咗佢先啦，啲糕點放得耐咧唔好食噶。幫到。若清姑娘，先能告辭。山上有山，山上邊有另一座山，即係咩字啊？係個出字。師父希望我一生平安，就算遇到咩困難都可以勇敢面對，總會揾到出路。我哋都去揾出路啦。平安祝你平安。上次你逆路俾人打到半死，何參軍抬你嚟叫我醫嘅，我話要等埋太醫令批文啫嘛，佢話一劍指埋嚟啦。你被劍指下好慘咩？佢話走你逆路啊，打我40大板啊，叫我唔好濫用私刑啊。背後做嘢又唔話俾人知，扮瀟灑。瀟灑都有少少嘅。做咩企喺度唔出聲㗎？睇你搞乜咩明眼喺度笑咯！你咪嚟啊！我唔理咯。喂！做咩啊？特登叫我嚟就係還錢俾我啊？平安粥點解喺你度嘅？我喺龍武軍教場附近執到㗎，而家物歸原主啦。唔怪得之我翻轉頭揾就揾唔到啦，原來你執咗。係咧，你點知道平安粥係我㗎？
你記唔記得細個時同寺廟班兄弟路經潭州，途中遇到一個蕩失路嘅妹妹？嗰個等家姐封信嘅妹妹，就係你啊！要信自己，要有希望，一定會揾到一點亮光。你啊，塊平安竹斷一次又一次，我唔係次次都可以幫你執得返㗎。真係多謝你啊！以前你就教我鼓起勇氣，而家就成日激到我谷住道氣。我真係估唔到你就係螢火蟲哥哥。我就估唔到你細個嗰陣就精靈可愛，而家黑面唔睬。我有去你哋留宿嘅村路揾過你㗎，不過你哋已經走咗。我同班師兄弟去咗萬發寺，回程嘅時候我嚟揾你㗎，不過已經見你唔到啦。同你分別後，兩親就病重過咗身。臨終前將我交託俾個雜耍團，之後就跟住佢哋去北方啦。唔怪得知你嘅口音變晒啦。其實之前你捉螢火蟲嗰陣時，我已經認得出你啦。不過後尾發現咗陸深嘅屍首，所以冇機會同你相認。睇嚟我哋同螢火蟲都算係有啲不解之緣啦。嗯。悲晨曦之夕夕，感人生之長近，同一盡於百年。何歡寡而仇恩？陛下最近有夢見劉皇智妃同竇德妃，兩位姐姐去世多時，可能因為思念陛下，先至會同陛下夢中相見。朕實在愧對佢哋，朕寧可佢哋喺夢入邊怪責朕、遷怒朕，總好過佢哋對朕和顏悅色、百般體貼。命運弄人，陛下唔好再自責啦。當年母后命人帶走劉皇智妃同竇德妃，朕以至凶多吉少，但係朕怯於母后專橫霸道，唔敢求情，就連眉頭都唔敢輕輕一皺，甚至後來得知佢哋被埋於亂葬崗，朕連去上一支香都唔敢，朕實在太對佢哋唔住。陛下為勢所逼，為免禍及承禧同三郎，忍痛委曲求全。兩位姐姐在天之靈，一定明白陛下嘅苦衷。就算係咁，朕都唔可以原諒自己嘅懦弱無力。如果可以，朕想對佢哋好好補償。下月初二就係兩位姐姐嘅忌日，既然陛下對姐姐思念情牽，何不下一道詔書？聖上因重情深，思念亡妻，決定為當年含冤君誓嘅劉皇智妃，以及同時遇難嘅竇德妃，垂範稱重，追加諡號，冊封為后。臣仲記得當年武王聲稱劉皇智妃同竇德妃向佢施以壓勝之術，所以要賜死宜妃。但係真相係點，就冇人知曉。據聞宜妃離世之後，亦未能好好安葬，所以聖上決定下月初二，即係兩位皇妃嘅忌日，為佢哋舉行盛大祭典，先替兩位招魂安葬，然後冊立追封，靈位會置於怡光廟之內。張相公，臣在。祭典籌備之事，請張相公好好打點安排。臣定當竭盡全力，不負太子妃所望。張相公心神恍惚，係咪有啲咩難題？臣只係喺度考慮緊點樣同時安排祭典同埋追封禮。臣一時失態，請太子妃恕罪。本宮明白，距離祭典不足1月，時日趕急。但係聖上希望兩位皇妃可以喺忌日風光受封，所以各位務必盡己所能做到最好。太子妃請放心，臣會帶領我哋司祭房連夜趕製素服同典禮制服，好讓兩位皇妃風光受祭受封。我哋司親房亦會配合司祭房嘅制服，做好相應嘅冠冕同配飾。兩位皇妃嘅神主牌位經翻香案，由我哋司設房保證妥妥當當。祭典結束後嘅宴會，我哋司膳房亦會精心準備，當日定會順順利利。上宮局定必上下同心，井然妥貼，準備今次嘅祭典，好讓生者
盡其哀思，逝者安然而息。今週有勞大家。謹遵太子妃懿旨。太子妃，祭典5時就開始，太子妃都係休息一下先啦。本宮想為太子先整理好書案，等佢返嚟可以隨時處理公務。參見太子妃。三郎，遵儀，你終於都返嚟啦。係，今日係武妃嘅追封大典，我身為皇兒，一定要趕返嚟以表孝心。係喎，之行一切順利，你冇受傷啊嘛？靈州嘅事情已經解決咗，而且我仲有個好消息。咁就好啦。係啊，我都有個好消息想話俾你知。參見太子、太子妃。稟太子，宋王剛剛入宮，正在向聖上問安。聖上想請太子往甘露殿一聚。稟太子妃，上宮局已經準備好祭典嘅事宜，恭候太子妃作最後檢視。遵儀啊，祭典緊要，我先行去甘露殿。咁我都先行去打點一切。宿命係朕為你母妃劉皇嗣妃所取嘅諡號，超成係你母妃竇德妃嘅諡號。德高望重、身正服人謂之叔，賢能致遠、睿智聰慧謂之明，正合母妃品格。義德昭彰、積善成人、超成義志，同母妃實在非常匹配。你哋兩個果然同朕心意相通，希望劉皇嗣妃竇德妃在天之靈願意接受朕呢份敬意。兩位母妃待人親切友善，行事光明坦蕩。三王始終相信，佢哋唔會對武王施以壓勝之術。當年母妃被押走嘅一幕，仍然烙印成你心中，永難磨滅。當日一別，已成永訣。朕都相信佢哋係清白嘅，但究竟係母后為試探朕嘅忠心而禍及無辜，抑或有人為一己之心誣陷栽贓？事到如今，已無法得知。朕只願憑着呢次嘅祭典，往者可以安息，生者可以安然。劉竇二妃雲繫歸來，德超四海，鳳鳥蒙淵，芳華允樂，音容遠在，垂範流芳。蒼天為動，大地為悲，六宮垂淚，萬民動容。良措美德，唯愛春秋，高風義之，浩氣長存。天子感懷，賜妙儀光。先王嗣妃劉氏，宋王生母，肅賢有德，明理不阿。擇今忌日，追封劉氏為肅明皇后，恭請神主。先德妃竇氏，太子生母，超人有禮，氣度天成。擇今忌日，追封竇氏為超成皇后。武王陛下，要對劉皇嗣妃同竇德妃做呢種事，瓊香實在不敢。倘敢拒絕，死路一條。恭請神主。拜
起。兩位皇嫂，芳華允樂，英靈在天，恩德長存，義德傳萬世，人間永流芳。皇嫂潤德，清如幽蘭；皇嫂品行，潔如朝露。宿命之人，聲聞於天，超成至善，廣澤大地。兩位皇嫂，請受太平一拜。皇妹，你有心。皇兄。賜座。皇妹一路風塵僕僕趕返嚟，辛苦啦。多謝皇兄關心。兩位皇嫂曾經對太平照顧有加，情深義厚，所以太平一知道皇兄要追封兩位皇嫂，就日夜兼程趕返嚟參加祭禮，只求向兩位皇嫂一盡心意。太平，你係真係有心啦！太平獨在蒲州，日夜思念皇兄，都好想趁此機會回宮見下至親。親人相聚，確係千金難求嘅。母后天上有知姑姑心意，一定滿懷安慰。三郎謝過姑姑對兩位母后嘅厚意，咁不如就由三郎先嚟敬姑姑一杯。唔好啊！公主唔飲得酒嘅。點解啊？公主喺蒲州感染患疾，身體虛弱，加上連夜趕路，舟車勞頓，一旦沾酒，病情定必惡化，恐怕惡疾難除。秦淮，皇妹你有病在身，仲日夜奔波。唔單止咁，公主嚟長安途中，仲堅持去一趟驪山採花摘露，結果再次被風寒所侵。秦淮，上驪山採露係本宮應份嘅事，無需小題大做，驚動聖上啦。太平，點解你咁唔痛惜自己啊？修路採花係太平對兩位皇嫂可以做嘅一點心意。幽蘭浸甘露就好似芳華迎露，光耀塵寰。太平知道喺皇兄心中，兩位皇嫂就如幽蘭朝露一樣高潔，所以無論如何，太平都想採至純至潔嘅露水嚟獻俾兩位皇嫂。宿命超成，天上得見，必定有感安慰。尊敬皇嫂等同尊敬皇兄。而家禮堂宗親之中，太平最親嘅就唯有皇兄噶啦。太平，你唔舒服啊？皇兄無需擔心，太平只係身體未及復原，已經帶咗醫師楊大夫一同翻嚟長安，按時服藥調養，並無大礙。既然姑姑抱恙，咁呢一杯酒就留待姑姑回蒲州前嘅餞別宴再行敬上。蒲州路途遙遠，為免姑姑喺途上會有不適，尊兒呢兩日會為姑姑準備清淡滋補菜式。其實我嘅病痛只係小事，為兩位皇嫂追思只係當前要務，所以縱使太平身體幾咁唔舒服，都想為兩位皇嫂齋戒祈福，一表敬意。皇妹真係情深意厚，不過都係要養好身子為要啊。父皇，咁承禧都暫留長安，等姑姑身體無恙，就一路護送姑姑返回蒲州。咁就有勞大哥啦，一路有大哥沿途照顧，我哋就安心釋懷。承禧同三郎對姑姑親情未減，實在安慰。無論太平喺蒲州添幾多錦衣無求，都不及喺宮中感受親情溫暖。所以太平之前為家人動氣，實在值得。皇妹為乜嘢事動氣啊？只係一啲流言蜚語，皇兄無需介懷。咁到底係乜嘢事呢？太平之前途經鳳凰山，
聽到一啲謠言，話太子妃喺山上遇襲，任忠郎救咗佢之後，兩人就喺破廟共度一宵。當日三郎知道鳳凰山山賊為患，已經馬上帶人上山搜查。當晚已經揾翻佢哋，仲見到任忠郎守候喺一間破廟門外，盡忠保護廟內嘅遵儀。此等謠言，實屬無稽之談。姑姑我梗係知道，所以即刻命人查清謠言嘅源頭，唔可以俾呢啲風言風語傷害我嘅家人。如果唔及時制止，就會以訛傳訛，招人口實。又萬一太子妃喺呢個時候有人，就更加會俾人大做文章。到時既有損太子妃嘅聲譽，更有害太子威名。太平真係行事果斷，多謝姑姑為三郎同遵儀嘅事費心思。我哋都係一家人，就應該同心同德，同仇敵愾。公主，快傳太醫，遵旨。公主請先服藥。稟太子妃，輕州丸醬已經備好，美酒佳肴亦都齊全。今晚太子妃可以向太子報喜啦。而家唔需要報喜啦，輕州酒食都不必。點解啊？我同任忠郎喺破廟共度一晚，都唔知呢個空穴之風從何而嚟。如果喺呢個時候宣佈有喜，恐怕會還生枝節。但太子妃你係清白㗎，又點會有人信？謠言當前，人人以訛傳訛，再假嘅謊話講10次100次就會當真。本宮個人榮辱事小，但係影響太子聲名事大。太平公主突然間翻嚟長安，宮中暗湧四起，本宮唔想成為太子嘅負累。盼遇新花，遇卻成災。此時此刻，本宮有孕，對太子嚟講，會係喜事佳音，定係禍事災難？太子妃，原來整咗紅棗湯俾你，可以養血安神，有助安眠。得啦，你回去休息。太子妃仲為流言之事介懷，小月要斗膽一問：太子妃同任忠郎係咪清清白白？嗰啲流言係咪都係了無根據、無稽之談？當然係啦，本宮此生只向太子一人，堅貞不移，不畏天地，無愧於心。我對朗月起誓，我同任忠郎從無半點越軌，天地可鑑，星辰可證。無需天地鑑，不必星辰證。三郎相信你。三郎，圓月你，與其對朗月起誓，點解唔直接向殿下相告呢？圓月先行告退。我倆多年夫妻，一體同心。你有憂愁，可以坦然相告啊嘛。遵兒係怕為三郎添煩添憂。點解咁講？三郎係帝王之才，為天下黎民，為你同河山，都必定要登上帝位。呢一個係三郎嘅志向，亦都係遵兒心中所願。但係呢一次姑姑隻追風大典重回長安，一定會再掀波瀾。如果啲咩風吹草動，一定會有損三郎嘅宏圖。有損三郎大業嘅事，遵兒唔想做，亦都唔會做。遵兒認為三郎只能與你同甘，唔可以同你共苦。遵兒唔係咁嘅意思。既然唔係，你就唔好再獨吞賦稅。既然以鳳凰於飛，既然要執手戒牢，你就要相信三郎
一定會盡我所能護你周全。俊兒只係掛住三郎嘅千秋大業，卻忽略三郎嘅一片情深，係俊兒嘅錯。你今次真係有錯。夜已深，段段情環已變穿梭，纖纖身軀破火，花花世間百轉千彎，只等你再經過。誰來寵愛我，無法再幫助。夢太深，虛假如真，再分不清，猜不到怎結果。刻骨銘心，晚上照示在生命蠶食我，祈求不要遺下我。夢太深，虛假如真，再分不清，猜不到怎結果。刻骨銘心，晚上照示在